好首先想多謝你哋對LSCCT 有興趣啦。如果你未加入個 Discord server 或者未入去 Code Forces 呢一個 blog 嘅話，咁就我建議你盡快入嚟啊，因為陣間講啲嘢都好快都係同呢個有關嘅。咁大家如果想有興趣好啦，想加入想正式地加入我哋嘅 computer team 嘅話呢，咁呢就今年就新增咗一個條件，就係要做呢個 beginner gym 啦。佢有20幾條題目嘅，咁呢你只要做其中10條嘅話呢，咁你就會搞掂噶啦。咁呢我以呢個 A 為例啦，呢個就最簡單嘅。咁大家一入到去一撳到去，咦？咩嚟㗎？乜都冇嘅。嗱，呢度咧就係我哋一陣會擺 code 嘅場面。咁咧你可能會問，咁我哋會點樣做咧？嗱，呢個 Code Forces 又係冇呢個網站，定係我之後 LSCCT 或者係 HKOI 嗰個 online judge 咧？我哋都係用一個編程語言叫做 C++ 嘅。咁啲 C++ 你寫完啲程式之後，你就會 code 咗啲程式啦，跟住就擺上嚟，跟住再 submit 佢，跟住咧就俾個電腦去對一對你做得啱唔啱一條題目，跟住就會出成功定係accepted 定係 not accepted 嘅，就係咁啦。咁樣大家可能見到呢度 C++，咁你大佬我當然你可以咁喺呢度直接寫啦，即係呢度當然可以直接寫啦，不過我唔建議咁做嘅。點解咧？因為咧呢度係冇一個 compiler 嘅。咩叫 compiler 咧？compiler 咧就係你攞嚟去執行你嘅程式 to execute your code 要執行嘅就係叫做 compiler。咁點解 compiler 咁重要咧？因為通常啲題目咧，佢有一個好指定嘅 input， 亦都有一個好指定嘅 output， 你要係啱晒你先至可以得嘅。咁例如我啱啱呢題咁樣啦 ，Hello World 你要印出 Toss Ivan Max So Handsome 呢個咁樣，咁所以咧你要 make sure 你要好肯定你個程式係要係啱嘅，咁你就需要一個 compiler 咧。咁咧我平時會點做咧？我就推介呢個叫做 Online GDB 嘅物體，佢咧係一個 online compiler 嚟嘅，佢就唔使 download 任何嘢，你喺線上就可以去 run 你嘅程式啦。或者如果你想專業少少嘅，你就可以入呢個叫做 Visual Studio Code VSC 啦。呢個你可以 download 個 Mac version， 咁樣可能會即係方便啲同學啦。咁咧我哋終於可以開始講程式啦。咁你見到我呢度已經打定咗5行啦。咁呢度究竟係咩嚟嘅咧？其實唔係好重要嘅，因為呢啲都幾複雜嘅。呢啲咧，你基本上係你嘅基本程式嚟嘅。你冇呢啲程式嘅話咧，你就搞唔到你嘅編程啊，即係你寫任何嘅嘢都冇用噶。呢度咧有機會嘅話，遲啲再講啦。呢度係 declare 個 library 啦，呢度就係declare 一個 function， 你下面又點樣寫咁樣？咁咧基本上咧，你呢嚿嘢唔使就你最好記入腦啦。如果可以嘅話，如果你再 reload 呢嚿嘢嘅話咧，佢都會default 咧都會俾咗佢俾你噶啦。不過會有少少唔同。咁不如一齊打一次啦。#include bits std c ++點 h 下一行 using namespace std semicolon integer main function， 跟住擺翻個 square bracket 落去咧，咁就搞掂啦。咁你嘅 basic code 咧就搞掂噶啦。好，咁呢個我哋其實已經係第一步啊，最關鍵嘅一步啦。咁下一步做乜嘢咧？嗱，我哋睇翻呢條題目先啦。我哋要 print
Toast Ivan Mac so handsome 咁樣。咁呢個咧其實係我哋無論係 Python 又好 C 加加又好咧 print 通常都係最簡單嘅一個嚟嘅，即係你要學編程，你第一件事梗係要 print Hello World 啦。咁咧譬如呢度，咁如果你係 Python 嘅話，你第一個事會諗係可能係 print 跟住某一個 string 咁樣咩 toss Ivan Mac so handsome 咁樣啦。不過原來咧好特別嘅喎 ，C 加加咧係零舍麻煩嘅喎，要 C 加加咧你唔可以就咁係一個 print function 咧咁樣就搞得掂喎。C 加加係點做嘅咧 ？C 加加有樣嘢叫 cin， 亦都有樣嘢叫 cout。cin 咧就係你輸入一個 input， 而 cout 就係你輸出一個 input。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要輸出一樣嘢嘅話咧，即係 print 一樣嘢嘅話咧，就係用呢個 cout function。嚟緊咧就係好似我呢啲可能玩咗1年，甚至好似 Sharky 玩咗幾年嘅咧，都有時可能會錯嘅，就係嗰個 syntax 啊。好咗，你 cout 一樣嘢啦，你可能第一個諗，我哋有一個 cout 嘅，跟住我哋就有我哋想輸出嘅 string 咁樣啦。要係100% 要去諗清楚係咪同呢個一模一樣嘅。如果唔一樣嘅話咧，咁恭喜你啊！咁你個 code 係錯咗嘅。咁咧，我哋要點做咧？我哋要 cout 一樣嘢咧，其實咧好簡單嘅啫。你將呢嚿嘢指啲箭嘴擺入嚟就得噶啦。嗱，其實真係冇你想象中咁難嘅。如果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啦。而家我哋可以撳呢個掣咧去 run 一次啦。咦？發生咗咩事咧？原來咧試緊。搞錯咩 captain 嚟㗎？原來咧，一行都半唔到。唔係，對唔住咯。哎呀，因為我識 C 加加嘅，而家可以踢咗我 captain。對唔住咯。哎呀，嗱咁你可以見到咧，同頭先唔同嘅咧，就係個 default code 入邊咧係有個 semicolon 嘅。咁呢個 semicolon 有啲咩特別咧？要 C 加加咧係用個 semicolon 嚟到去代表你係咪去咗下一行或者去咗下一個執行嘅嘢。咁所以咧冇咗呢嚿咧，咁你嘅程式咧就基本上就係 run 唔到噶啦。係啦，我哋再打多次個syntax 啦。我頭先係咪搞錯咗？好似係 instance， 唔係 include bits slash std c 加加點 h， 我又打錯咗啊！對唔住，我係一個好廢嘅 captain。跟住咧就係 using namespace std int main， 跟住你就可以 cout 你啲嘢啦。toss Ivan Mac toss Ivan Mac so handsome， 咁樣就搞掂噶啦。咁樣咧，我哋就有一個程式出嚟啦。咁有個程式出嚟之後咧，你第一個程式你搞掂之後，你可以 select 晒啲嘢 call 咗落去，入翻呢度撳 submit code 咧，跟住吸翻落去咧，咁就搞掂啦呢個 task。你記得要揀翻你嘅 problem 啊！咁你揀咗個 problem，call 翻你嘅 code 入嚟，你就可以撳 submit 啦。嗱，Codeforces 呢個網站咧。就係因為都幾多人用下嘅，咁所以咧好正常嘅。如果你要等好耐先至可以對到你個曲，不過唔緊要。今日咧我哋第一個搞掂啦，咁我哋入去第二個咯喎。今次咧就唔止一個
今次咧你見到個問題咧，除咗個 output 咧，頭先要你 output 咧 ，output 你用 CO 呢個啦。咁咦？你俾咗兩嚿嘢喎，係 input 嚟嘅喎，仲要呢兩嚿係數目字嚟嘅喎。咦？C 加加乜原來可以做數嘅咩？其實得嘅，好明顯係得嘅。咁咧，我哋趁呢個時間咧，趁又有數字，又有一個 string， 不如講一講下每一個 data type 係點樣噶。嗱，我哋首先有 int 啦，int 係 stand for integer。我哋有 string 係 stand for string 啦。我哋有 bool 係 stand for boolean。嗱，呢三個咧係可以話係 coding 入邊最基本㗎。integer 嘅意思咧就係佢係一個32 bit 嘅嘢啦，咁佢就可以去擺任何2 to the power of 32減1以下嘅數目字。我唔記得2 to the 32定係2 to 30，係2 to the 31。咁佢大約係幾多咧？佢大約係等於2乘10 to the power of 9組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見到一個比較細嘅數，例如呢度45嘅話咧，就可以用呢個 integer 啦。不過如果大過2乘10 to the power of 9嘅話咧，咁就要用第二個咯喎。咁第二個係咩咧？我之後再講啦，今日唔重要住。下一個 string 咧就係基本上係一紮嘅我哋講嘅嘢咯。即係例如 Hello World 啊 ，How are you today 啊 ，Toss Ivan Met so handsome 啊等等，呢啲都係叫做 string 啊。咁 string 咧嘅例子可以係咩？頭先我哋講咗 Hello World， 記得咧 string 咧係一定要係用雙括號嘅。你用咗單括號咧，又會變咗第二個 data type 咧。咁呢個係咩嚟嘅咧？之後先再講啦。最後 boolean 咧只係得兩個 possible 嘅 value 嘅啫，就係 true， 即係1，同埋 false， 即係0。咁我哋有咗呢三個啦，咁我哋點樣去用咧？嗱，呢度你見到有兩個數目字啦 ，A 同埋 B。咁你點樣去入 A 同 B 咧？你首先第一件事諗到嘅就係頭先啱啱講完嘅 cin， 同埋 cout。咁 cin、cout 咧頭先係都知道一定要用噶啦。咁你想 cin 兩個 positive integer a、b， 咁第一個諗法就係cin a 同埋 b 啦，係咪？嗱，記得啊 ，cin 咧你係入去啲函數入邊啊嘛。咁所以咧，佢啲箭嘴係向右嘅 ，CO 咧又調翻轉向翻左嘅。好，咁我哋因為數目字啦，數目字比較簡單嘅啫，你同平時做咩試功課都係差唔多噶。你要加號嘅話，又係 A 加 B 啊；你要減嘅就 A 減 B。乘除就特別少少嘅，乘咧就係用呢個星號嘅 Shift 8，呢個星號咧就會代表乘數。你要除嘅話咧，就係一個 slash 咁樣。不過呢個除咧係好特別嘅，呢個除咧係會自動去 round down 去個 integer 嘅。即係如果我話9除3嘅話，佢會 return 個數目字就係3。10除3嘅話咧，佢咧都係會出3。點解咧？大家知道10除3係幾多㗎？3.3333333㗎啦。咁咧佢咧 C 加加咧就好特別嘅，佢就會將呢一個咧去 round down 去 nearest integer， 咁所以佢會出3嘅。咁咧仲有一樣嘢咧，我都覺得係自己值得講咧，就係not， 就係 shift 5呢個 percentage 呢樣嘢就係 not 啦。not 咧就係等於就係佢會出啲咩咧？就係 A 除 B 嗰陣嘅餘數係幾多？例如咧，如果我出4 not 2嘅話咧，4除2係等於2啦，係除得盡嘅，冇餘數啦，所以佢就會出0。如果我5 not 2嘅話咧，5除2係2餘1，
咁所以咧佢就會出1。咁而家我哋有4個 operation 啦，加、減、乘、除同埋 not。當然仲有啲其他噶啦，我就依家唔講住啦。咁依家咧我哋就要 A 加 B 啊嘛，個問題要 A 加 B 啊嘛。咁所以我就咁 A 加 B 佢嘅。咁所以理應咧，其實我哋應該搞掂嘅。我入咗 A、B， 跟住輸出咗 A 加 B， 我 run 睇下有啲咩問題咯。咦 ？A was not declared。B was not declared。咩叫 declare 咧？其實係源自一個 concept。A 同埋 B 咧都係一樣嘢，叫做 variables。variables 係乜嘢咧 ？variables 你可以當係一個箱咁樣，一個箱入邊咧你可以擺啲嘢入去嘅。咁咧你就 label 一個箱咧叫做 A， 跟住你就俾個 value 佢啊。即係呢度例如第一題咁樣，我 A 係等於4啊嘛。咁我會 declare 咗一個 variable 叫做 A， 咁咧佢就會入呢度啦，去入個 cin 呢個位啦，佢會透過 cin 呢個位咧將佢第一個 value 4入去個 A 度啦。咁所以如果我 run 呢個嘅話，理應係 A 等於4嘅。咁當然唔可以唔記得 B 啦。咁仲有一個問題喎，個曲點樣知道 A 喺邊度完 ，B 喺邊度完嘅咧？好簡單嘅啫，呢個空格，佢一個 code 一 run 見到一個空格嘅話咧，佢就知道咧嗰個函數咧個 input 咧就係嗰個停噶。所以如果個 input 咧 in A 嘅話，淨係會擺4，見到個空格咧就會跳咗去，就知道 A 完咗噶，跟住再入 B。咁依家應該冇問題嘅啦啩？唔係喎，都係 not declare 咯喎。咁去翻頭先個 concept 噶，我頭先講咗啲 data type 啊嘛，講咗3個 int、string 同埋 bool。咁咧，如果你喺 C 加加你要去declare 一個函數嘅話咧，你首先咧就一定要去講明呢個函數係裝乜嘢嘅。你想去裝數字就 int， 你想去裝一串文字嘅就 string， 你想去裝正是非嘅咁就係 bool 啦。咁今次咧，我哋就係要裝 integer。其實唔使擔心咧 ，A 同 B 咧入邊係冇嘢住嘅，因為 A、B 你係用呢個 cin 嚟到去出噶嘛，係用 cin 嚟到去決定佢 A 同 B 嘅價值。仲有你唔使好似咁樣 A、B 等於0嘅，咁樣會反而咧咁你就會俾咗個 value 俾佢哋咧，咁即係依家呢個階段還可以嘅，因為呢度可以 override 到 A、B 等於0呢樣嘢。不過咧可能遲啲你去到比較複雜啲嘅 program 咧就未必用得着。仲有一件事咧，你可以留意到咧semicolon 係最後一定要嘅，因為啱啱講咗係分隔兩行啊，兩行之間。不過咧呢個咧，我想講呢度個 syntax 呢度係一個 comma。咁喺 variable 咧，如果你 declare variable 咧，你想 declare 多過一個 variable 係同一個 type 嘅話，你就可以用呢個 comma。最後一樣嘢，我想覺得係比較值得講嘅咧，就係 variable 可以點出。我哋頭先 A 同 B 係可以 variable 啦。咁其實係咪乜嘢都可以做 variable 嘅咧？我試下咯。我想話LCCT 咁樣呢樣嘢係做唔做 variable 嘅咧？係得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全部都佢嘅開頭咧係一個拉丁嘅字母。再嚟啊！我例如position 3呢個得唔得咧？你見到呢個可能後面係數字嚟嘅喎，不過都得嘅。點解咧？前面呢一個係拉丁字母嚟嘅，呢個得唔得咧？呢個得唔得咧？唔得。點解？係一個數目字。呢個得唔得咧？係唔得，因為呢個唔係字母。咁其實大家都應該見到一個pattern 啊，去到呢度就係由 A 到 Z， 無論大街定細街都好咧。個開頭要 A 到 Z 先至可以做函數嘅。咁我再嚟啊！我俾個函數叫做 int 得唔得啊？
好似得喎，因為呢度前面係個拉丁字母嚟噶嘛。其實唔係喎，唔得噶喎。點解咧？因為你見到呢度有個 int， 呢度又有個 int。咁你 int 嘅話，咁唔係會出現問題咯？因為佢個 code 係講唔到咧，佢分唔到佢幾時係講呢一個coding wise 佢個function，或者可以話係佢個本身已經係 built in 嘅嘢，叫 built in 嘅 function 叫做 int， 定係你呢個 variable int， 或者你話可能你唔用 int， 你用 a/ 咁樣 a/ 得唔得咧？a/ 係唔得嘅，點解咧？因為咧佢係有特別嘅character， 你特別嗰啲 character 咧，即係例如呢扎咧，呢扎係都唔用得嘅。通常我哋會做咩咧？係 coding competition。通常我哋係越簡單越好嘅。如果題目有俾 A、B 或者佢有俾 MN 嘅話咧，我哋通常會照用嘅。呢度個題目話 A、B 啦，要 output A 加 B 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照用翻 A、B，C in A、B， 記得有個 semicolon 啊。跟住咧C 有佢要你擺 A 加 B 個和出嚟。咁咧，你可以兩樣嘢都得嘅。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咧 ，A 加 B 直接輸出嚟，或者如果你唔想好似我咁樣咧，你可以整一個第二個 variable 出嚟，俾佢嘅價值係等於 A 加 B 嘅。呢個等號咧就係將呢度嘅價值咧搬翻入嚟呢度嘅，係啦，就係咁簡單。咁你可以再 output 翻 C 咁樣都得嘅。咁你 input 點樣？例如你4、5咁樣。你可以擺個4入嚟，擺個5入嚟，跟住就會出9噶啦。因為咧，我 input 我撳4嗰陣，佢 A 佢呢個 C in 呢個 line 就會令到 A 等於4。我撳5嗰陣，佢另外呢個就會令到 B 等於5。咁所以咧呢一個 line 咧就會話 C 係等於 A 加 B。咁你出 output C 嗰陣咧，佢就會俾翻 C， 亦都即係 A 加 B 落嚟嘅。咁 variable 好特別嘅喎，你其實咧。佢可以再重複用喎，你唔一定係一個 variable 入邊咧，你就唔一定鎖死咗嗰個價值喎，唔係喎。你可以喺輸入咗之後，你可以即係去 overwrite 佢幾多，例如 A 等於9。咁無論你 A 前面係寫咗幾多嘅話咧，佢下執行咗呢一行之後咧 ，A 咧個價值咧就會等於9噶啦。或者再搞笑啲嘅，就係 A 等於 A 加 B。咁假設我擺 A 等於4，B 等於5嘅話咧，咁過咗呢行之後咧，我擺 COA 嘅話咧，佢就會發生咩事咧？我再嚟咯，A 等於4，B 等於5，佢都係出9喎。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喺呢一行宣佈咗 A 係等於前面嗰一行嘅 A 加 B 等於幾多。咁所以咧，過咗呢行之後咧 ，A 就唔再等於4咯 ，A 係等於9啦。所以咧就係咁樣啦。關於 variable 呢啲嘢咧，其實都可以幾亂下嘅。咁所以咧，可能之後咧，我比較難啲嘅問題嗰陣咧，我就會再分別去講一講啦。不過去到呢度咧，我就可以知道個 code 搞掂啦 ，copy paste 咗佢啦 ，copy 咗佢，擺 submit code， 揀 A 加 B，paste 咗佢入嚟。submit 咗佢咁就得㗎，係啦。咁去到呢個畫面咧，其實都見到咧，我第一個已經係 run 完啦。你見到 accepted 嗰陣咧，咁就代表你呢個 task 咧就搞掂咗，完成咗㗎啦。咁呢度都係 accepted，代表呢個 task 都完成咗㗎啦。後面呢啲 time memory 呢啲嘢咧比較複雜啲咧，我可能之後先至你入到 team 之後，即係搞掂晒呢個 beginner gym 之後，先至再一次過講啦。咁咧今日呢堂就去到呢度啦。講咗 basic 嘅 syntax 啦，講咗 output， 講咗 input， 同埋講咗3種嘅variable type， 即係 int 啦、string 同埋 bool。咁咧同埋講咗點樣個 variable 點樣轉變啦，點樣去輸入啊，等等等等嘅。咁咧之後咧
剩翻呢啲題目呢，我會之後每一日夜晚9點鐘，除非我冇時間啦，我會夜晚9點鐘都會喺 Discord 去開 call 嘅，去即係解釋一下，同埋錄完即係講完之後呢，都會upload 翻成樣嘢去到YouTube 度嘅。係咯，就係咁樣咯。記得個 syntax 啊。重新打一次啦。#include 箭嘴 bits / std c 加加點 h 右箭嘴 using namespace std integer main function 係咯。呢個咧就一定好重要，你記熟佢，因為我唔可以 guarantee 到咧每一個 compiler 好似呢個 online GDB 都咁樣咧，都係會喺你 reload 嗰陣咧就會自動俾你嘅，即係可能去到外面比賽嘅話，未必係咁樣俾你啊。好啦，今日就去到呢度完啦。有冇問題？冇啊嘛。好啦，就喺呢度完啦。